是時諸子各成大居，得未曾有，非本所望。佢老豆辦好咯，交代佢就好啦。嗱，三居就冇，大居就有，好好地坐上去玩一玩。佢都坐嘅，好歡喜喜出望外啦。向來冇啲咁個忘心本來冇此望佢就非本所望，咪超出佢咯。嗱，你三乘人志在求三乘道嗰下同你開除咗，只有一乘，應該好好地歡喜接受。有乜嘢疑頭疑尾呢？講義啫，你都係守住個阿羅漢果，守住嗰啲盤唔肯放棄啫嘛。呢都係你個執着，係你嘅貪心嚟嘅，就係貪着於生死，依諸無量法，不行深妙道。家下同你開除咗，你唔係乖乖地咯。算啦，咁講我再有一件嘢同你研究下點樣研究呢？用一種問答個格式。舍利弗依語意云何？是長者先起三居，後但等疑諸子珍寶大居，另有虛妄救否？我對你咁講睇你個意解點樣？答我一句呢，我就好歡喜啦。大概我都料得你唔會答錯我嘅。你個意下作何等見解？世間上個長者先起三居俾個仔，後來就冇三居俾佢，只有大居眾寶裝成嘅，可算得係虛妄之罪冇呢？呢個救就係罪啦啫嘛。睇舍利弗點答啦？呢啲都係譬喻嚟嘅，即係話譬如法先講三乘，後只有一乘就冇三乘，咁個法有妄語罪冇呢？即係咁話啦，睇你點講嘛。舍利弗言：佛也，世尊冇罪嘅，咁都有罪呢個係最高個道德嘛，罪生起此理是長者但令諸子得免火難，全其軀命，非為虛妄救就唔會叫做有救嘅。佢志在救命啫，唔係志在俾三居俾你嘅。你志在攞三居俾嘅咧，你都唔愛命噶嘛，你都懵嘅。又解釋呢句說話解落去，點解唔會有救啲？你估一寸生命變為以得換好一句，咁就算係最好嗰句都冇咁好啦。啲乜嘢好多個命大家擺硬一個地方，喂，你究竟愛命愛物呢？講愛命咧就愛物嘅。你如果冇命你愛物又誰享受呢啲物呢？你寶貴都係咁話嘅啫喎。咁又冇物有命，你覺得如何呢？我咪當然我係覺得命寶貴個物講個長者你老豆志在保存你個命咁你家下仲係怪個老豆妄語氹你出嚟嘅，你啲一厘道德都冇啦，做人個仔咁做仔何況依彼火宅而不濟後等以保居，命又有啦，後來又俾大保居俾你啦，又邊一樣叫做對你唔住呢？就係妄語都好，都唔應該怪嘅白衣嘛。你家下怪白衣怪得好緊要嘅噃。世尊若是長者乃至不以最少一居，也不為救，氹你出嚟保存條命咯，一啲嘢都冇得俾，一粒芝麻綠豆都冇得俾，咁都唔算係救喎。你都係要多謝個白衣嘅喎，咁白衣嘅得噶嘛，仲有救可以個嘢是長者先作是意即係作是念嚟嘅。我以方便令子得出咪有命啊嘛。如是因緣無虛妄救人，志在佢出啫喎。你個真係志在俾乜嘢居俾佢噶？
冇啊，個長者唔係欺你喎，咁就冇救啦。你呢舍利弗嘅說話講得好好，即係佛先令你出三界，用乜嘢令你出三界呢？用三乘令你出三界啊！講就唔使墮落六道三惡道啊！嗱，都算好嘅話，仲有乜嘢對唔住？咁你嗰下話出三界，即係三居啫嘛。如果冇三居落，又拎乜嘢出三界？出三界都冇用噶。你是別有三種個好處就得嘅。你淨係出火宅就冇居，乾乾淨淨係。你即係話淨係了生死，又冇涅槃，又冇菩提。既然冇菩提，又冇涅槃咯，點樣又會了生死，又會傳個乜嘢驅命咧？呢個道理簡直講唔去。你如果出三界咯，一定會靠住個三乘涅槃菩提嚟講說話喎。唔係一出就算了一件事噶，冇呢件事啊。三乘就係虛假噶啦，三界就係出嘅。咁啊，你乜嘢出啫？你乜嘢出啊？就斷除你個貪嗔痴我慢邪見，係咪出啦？咁啊，出佢永遠就冇生死噶咯喎！你係說話係咁講噶，亦唔會包得你話永遠冇生死。我啊對你講，你如果唔接受一乘嘅個生死就係目前，苦惱就係在目前。你唔好講冇，等離開生死係一句說話嚟嘅，離開苦惱亦係一句說話嚟噶，唔會離啊！你既然冇離嘅，你都係咁氹我出嚟有乜解啫？志在你接受大白牛居啊！假如我唔接受大白牛居又點啊？你唔係照翻舊嘢，你唔係入俾個火宅呢度？佢話我又唔開菩提涅槃啦，你話冇就係冇係啦，係咪能冇？一成又冇，咁我家下就叫咗出三界咯，叫咗出三界啊，唔係就入三界咯。呢啲係冇乜客氣嘅。你如果唔坐大白牛居咯，你就去玩你個五欲邪見啊，入個火宅呢度玩啊嘛。你仲有一個寄託噶，你寄託咗啲五欲邪見呢度去氹你三乘，你就以為有寄託嘅。呢個寄託嘢係靠得住噶，冇嗰件事啊，呢個就叫做權教。家下講明講白乜你冇嗰件事，又唔做得。你既然可以同我裝個大居俾我咯，你又可以裝啲小居俾我。牛居、羊居、鹿居，隨我哋兄弟各人所好，點解又唔裝？你愛裝，我信得過，一啲都不難。你嗰啲寶物咁豐富嘛，不過呢所差就差得唔肯啊，真嘅，唔係講不能嘅。夾係山超北海就是不能嘅，可能做得到你就做咧，你唔肯做就難講啦。呢啲冇得講嘅，我就唔肯噶啦，老實對你講都係咁話咯，失禮啊嘛。你係乜嘢人啫？嚟坐羊居鹿居話笑話啦，我唔肯俾噶，我咪就係咯，你唔肯就唔使講啦，唔係不能啊嘛。好啦，乖乖地接受一乘係真嘅，就無謂多事幹。即係何況長者自知財富無量，若要益諸子，等於大居。你都係舍利弗嘅說話啦嘛。有大居俾你咯，乜嘢夠都冇埋啦。呢個妄語啊，講起嚟啊，即係作用上咧就有兩種作用嘅，一者係益人嘅作用，一者係害人嘅作用，或者亦冇益冇害，係一種戲論嘅作用。講下嘢，開下心，氹下你。有你踩下西瓜皮跌下都好嘅啦，都冇乜害嘅，跌下膠好痕嘅。咁啊三種作用係咧，為戲論作用，為利益作用，為害人嘅作用。害人或者係利益自己又未定，又唔利益自己，簡直係害人，又咁個作用。呢個妄語咧係利益噶，
就冇過，仲有好處啲。如果係戲論啦，及害人嘅冇益嘅，就無謂戲妄語啦。講虛妄之語冇乜好處嘅。舍利弗講得好好呢件嘢，係啦，你講得好好啊！我知道你會講，點解啫？你已經了解佛義講法法咧，你又得受記啦。咁個說話你都唔會講啦，仲有乜用處？你係菩薩嚟嘅咯，雖然係菩薩啫，我個地位都似得係近呢阿羅漢咁，你冇咁大懵咧，你又近呢阿羅漢，你簡直就係菩薩啊嘛！家師講菩薩嘅說話，無謂多講嗰啲囉嗦嘅嘢啦。佛許可佢哋講譬喻就係咁樣講啦。知有智者要以譬喻得解。究竟佢哋啲聽眾1200阿羅漢有解未解呢？我就話佢解咯。如果係解嘅話，就冇下文嘅咯。你話下文冇咧，就得就作為了事啦。佢求其了解咪拉到咯。可而家又見得佢下文咁長咧，呢件事又點講啊？呢件事是為後人裝成噶，又是再講一句最妥當嘅。佢個1250人佢唔係唔了解嘅，早已經了解啦。佢又係裝成不信不解，咁咪裝成不信不解嘛？你佛就會同佢講啦。講咪多啲嘢嚟聽咯，你唔係志在聽噶嘛？我就唔志在聽嘅，我就想其他啲不甚了解嘅人聽下。佢有啲人好懵噶噃，佢有信就冇解噶，有啲又信又解噶，有啲係信多過解噶。咁我家下話唔信唔解，佛再同我講咧，這是另一波淺信淺解嘅人，就多一層幫助佢用個譬喻。不過我話不信不解啫，我就唔係立心話有個譬喻來聽嘅。不過佛唔講譬喻，佢亦可以講第二樣啊。無論講乜嘢都好啦，總是有益於個信解嘅就係咯。我就係覺得早已經係信咗佢咯，我又偏偏係愛話不信，係咁嘅喎。呢啲就係菩薩為眾生起見，亦可以作為一個發起人啦。你又唔係問個發起人，佢舍利弗代問係一樣嘅啫。佢所以有多啲說話講你都唔算，仲愛講，就是為後人啦。佢個裏頭仲有一句咁嘅說話，仍然好比係屬於譬喻咁樣講嘅。佛告舍利弗，善哉善哉，如你所言。呢一句你將佢嚟作為上文，屬於譬喻嘅嘢做得；你作為下文，屬於下文，屬於法花，亦做得。呢兩件都做得嘅，咁你任你搬嚟咧。你舍利弗又真叻啦！哎呀，你咁樣講起嚟的確冇錯。個長者志在救仔，有冇妄語，有冇罪過啊？又有大居俾你，超出望外咯，仲講過呢個恩德無量啊！善哉，你講得好。然後就講我啦。上邊嗰啲係一種假設嘅啫，世間亦唔會有嗰件事。舍利弗，如來亦復如是咯。呢一句又叫做總合。總合乜嘢呢？總合個譬喻要乜嘢總合個譬喻我所作所為，我的教化眾生，我的福德智慧，同嗰個長者一樣咁講法，咁咪就亦復如是。你哋亦復如是，大家都亦復如是。佢總講咗之後然後又別講啦，別講則為一切世間導師，一切怖畏衰老憂患，無明暗蔽永盡無疑，而悉
成就無量之見，力無所謂，有大神力及之偉力，具足方便，大慈大悲，常無懈倦，恨求善事，利益一切而生三界，為度眾生生老病死憂悲苦惱，愚癡暗蔽三毒之苦，然後教化令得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佢段命咁長咯喎，咁長呢就以個字為一句，呢個係長句。你嗰啲小句啊，嗰啲係逗嚟嘅，佢不能喺個逗嗰隻打斷嘅，即叫半句半句啊為逗啊。即係我亦復如是，點解我亦復如是呢？我為一切世間個導師，我為菩薩墮羅三界，我係佢令佢出三界嘅導師。再講上啲話，我為佢一成個導師啊！佢最初發菩提心係由我次來噶，親近4萬億法冚唪唥都由我次來噶。我係佢嘅導師咯，我係你哋嘅導師吧？即係呢個我合個長者，個導師亦是合個長者。咁你哋就係合個長者嘅仔。我啊，一切都斷盡嗰啲唔好嘅嘢，一切唔好嘢都斷盡。一切怖畏啊，一切衰惱啊，一切憂患啊，一切無明暗蔽啊，一切都永盡無餘嘅，一啲弊病都冇，乾乾淨淨。不止話淨係斷絕一切嗰啲唔好嘅嘢啊，我又成就無量智慧啊，知見即係智慧咧，我又成就圓滿無量智慧，無量力，無量無畏。呢個就是苦惱又冇咯，智慧又具足啊！我係個咁嘅人嚟喎。照咁睇起嚟呢，講話冇生冇死呢係法，即係講得起。你講成就功德亦係法，即係講得起。呢隻講無明暗蔽都冇咯。即係話嗰個長者有智，長者個地位啊嘛，有學識又有錢，而且成就無量之見啊，合翻前頭嗰個長者財富無量噶。我係一個咁個人嚟嘅，我有大神力就合翻個長者大勢力啊，個大神通力啊，加智慧力。呢個智慧力係作用上個用嘅。呢個力就唔係無量力嗰個力咯喎，無量力嗰個力啊係個智慧裏頭一部分個名稱，呢個就係個智慧你哋用之外個名智慧力，神通力又係用之外噶。我又有方便智啊，具足方便，前文所講啊，具足方便之見波羅蜜啊嘛。呢個方便就合翻嗰個長者有思想去救仔，用三居去救嘅咯，唔係有思想。又有大慈大悲，呢個大慈大悲係一成嘅大慈大悲嚟嘅，佢常無懈倦，為眾生故啊，冇話有懈怠疲倦嘅喎，常常都係咁講嘅喎。行為善事，我時時刻刻我都係為眾生作一種利益嘅善嘢。嗱，即係嗰啲仔入咗個火宅裏頭啊，時時都同佢打主意。佢就是出咗火宅去啊，我亦係同佢打主意，令佢開佛之見，令佢悟佛之見啊嘛。行為善事，佢利益一切，利益一切是利益自己個。一成菩薩叫做一切啊，就冇法子利益六道眾生。如果講三乘四乘裏頭有一乘嘅都利益得到，如果冇一乘嘅，只令佢得三乘利益，
唔會有一成嘅利益。如果講有一成嘅利益，就唔知幾時咯。因咁我就係一個咁嘅人嚟嘅，有智慧，有神通，有方便，有慈悲，又精進，上無蟹拳就精進嚟嘅。咁就立心利益菩薩而生三界，出現呢世啊！佛為大事，因緣出現呢世，有慈。慈者去令你復歸一成菩薩道，悲者令你離開三界火宅。嗱，呢個係大慈大悲嚟嘅，為度眾生嘛，就生在三界，令眾生脫離生老病死啊！呢個係先令眾生脫離生老病死，唔係講佛出世專為眾生脫離生老病死嘅，唔會有呢件嘢。如果專為眾生脫離生老病死嗰啲人解嗰個佛為一大事，因緣故出現呢世，就是為眾生生老病死故，咁就冇錯啦呢句咯。我就話佢錯，呢個是附帶噶，家下是講個引導眾生出三界啦，就愛咁樣講。實在志在一成，志在一成故出現呢世。不是令眾生脫離生老病死故出現呢世，佢生老病死、憂悲苦惱、如痴暗廢三毒之苦，我生呢三界啫，咁樣拔，呢個就係大悲嚟嘅。咁靠得住，靠唔住啊？你點樣度佢離開三毒之苦呢？咁唔係三成咯。三成係虛嘅，三成係方便虛假噶啦。咁呢個生老病死靠不住咯，唔道德嘅。一時即管俾你呃到就係咁話嘅啫，實在未能度到嘅。如果係真係度眾生生老病死呢，係一成就得。咁我為咗大事因緣故出現呢世，的確係為度眾生生老病死、憂悲苦惱三毒之苦。